咁話晒，早幾個禮拜前有人喺 Markham 嗰度民居見到紅人啊嘛，咁呢一度仲北少少嘅，咁又係啲 forest， 真係好難講。咁啊遇到咧，就因為佢好彩，因為我好彩咯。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帶大家嚟喺 York Region 約克郡咧裏邊嘅一個叫 College Track 嘅 trail 裏邊。咁咧其實就係喺 Stouffville 以北嘅，喺 Highway 48，即係Highway 48 Markham Road， 直揸上去過咗Aurora Road 嘅。咁呢一度咧入嚟都有唔同嘅 trail 俾人行啦。咁呢一度你睇得到咧，就係可以一個細嘅 trail啊，或者行遠啲嘅都得。呢度有出鎖匙，應該可能開呢一個轆啩。咁呢度啲人都幾可愛，留咗幾條行山棍。咁如果你冇帶行山棍又想用咧，可能可以用到啦。咁疫情期間咧，你可見到啦，周圍都有呢一啲咁嘅牌，Stay on the path 咁樣。咁呢一度就係一個嘅 educational centre。咁你平時嚟咧，應該可以入去睇下嘅。咁同埋呢一度你睇得到有唔同嘅圖騰嘅雕塑啦，咁樣。順帶一提咧，你睇到呢個牌咧，佢寫住咧就係 no hunting 嘅，因為喺呢幾個 trail 裏邊咧，有一啲地方咧其實係可以 hunting。咁喺呢一個叫 College Track 呢一邊咧，就唔可以打獵嘅。咁如果你要打獵咧，你可以上到去個網站嗰度睇。咁好似要申請嘅。咁你要帶槍嚟打獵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而家就一路向前行。我哋行咗咧，就向一入嚟咧向右邊嘅 trail。睇下帶我哋去邊度啦。呢一度幾靜嘅，係驚行下遇到紅人啫，喺呢一度冇乜嘢嘅。咁話晒，早幾個禮拜前有人喺 Markham 嗰度民居見到紅人啊嘛，咁呢一度仲北少少嘅，咁又係啲 forest， 真係好難講。咁遇到咧，就因為佢好彩，因為我好彩咯。亦都點解我同我老豆一齊嚟咧？就係學生人話齋，唔怕撞到紅人，最緊要我走得快過去。咁話晒，同老豆喂，有咩事？估計我走得快啲啩。呢度都有啲僆仔嚟呢邊咧，踩單車咁樣。咁如果你係真係踩 mountain bike 咧，可能呢一隻咧就未必呢條 trail 就未必咁啱，因為佢唔係太難。咁可能俾啲初階咧，差唔多。你可以睇得到咧，入邊咧都係好多樹，好多木。個僆仔做咩？落荒而逃啊！見到兩條友，汽車走人，個僆仔。你見到有人帶狗嚟嘅，咁呢一度咧唔係leash free， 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帶狗嚟咧，一定要有狗繩，唔可以俾佢走。Hi。唔好行，一路行一路咁樣影咧，都幾攰啊！加上太耐冇出嚟走過，咁都幾
機械嘢。先。而家黃昏啦，咁都係有少蚊嘅，咁啊都係好似佢哋話齋，搽啲蚊怕水會好少少。如果唔係，唔知啊，我冇搽今日，咁睇下啦，就係搽咗太陽。咁原來呢度唔係好曬入到嚟，因為樹高啊嘛。即係如果你真係嚟啦，帶多少少防蚊嘅嘢，呢度啲蚊都好多，已經針咗幾嘢。咁 so far 咧，我哋都行咗大概9個字度啦。咁咧呢度有幾條路嘅，咁我哋可以沿呢條路一直去咧，就再去遠啲。咁另外咧有另外一條路咧向我嘅左手面啦，咁可以落去另外一節嘅。咁我哋咧就揀選咗啦，行翻另外一條路翻去個 parking 嗰度。咁可能咁樣翻去咧都大概要半個鐘度啦，行翻去。咁so far其實呢一條路咧都唔係太難嘅。其實我哋一路行咧都俾好多蚊去咬。今日做咗啲蚊嘅晚飯，咁都幾多，咬咗好多。咁所以咧行翻去咧，我哋又可能行快少少啦，費事又做午餐噃。哇！呢隻唔通係紅人嗰啲腳啊，好鬼似。其實呢度似咩咧？如果大家咧90年代初咧睇過香港某著名廣告123紅綠燈咧，喂，其實呢度好鬼似嘅，真係123紅綠燈。人哋話條條大路通羅馬，呢一度你睇下咁多分岔路，其實翻嚟咧都係去翻parking 嗰度嚟嘅。咁呢一條路咧，即係而家你見到喺你嘅左手面嗰條路咧，其實就應該由遠啲咁樣可以屈個大圈翻過嚟嘅。但唔得，呢度太多蚊啦，成手都係啊！行 trail 有樣嘢好咧，就正常啊，即係除非你係好笨啦，或者有少少問題啦。正常嚟講咧，你係好容易行翻出去嘅。睇得到咧，兩旁啲樹都係咁順下，行幾條 trail 咧都即係分別性唔大。咁睇下下次咧就可以行多少少啦，睇下我係早少少過嚟。睇到咧行到咁上下咧，佢就係有一個指示啦。咁呢一度就寫住咧500個 meter 就到 parking lot 啦。有張好原木感覺嘅凳，如果你行得攰咧，咪可以坐喺度唞下啦。咁咧行咗咁耐咧，我都俾蚊咧係咁咬啊！呢一度啊，睇唔睇到？哇，好大粒，所以呢度啲蚊都好勁。而家就用呢個廣角鏡俾你睇下，大啲啦。咁其實都係差唔多噶啦。咁其實呢一度咧，嗰個網站都有寫嘅。呢一度咧有一啲叫 poison ivy 嘅植物啦。咁對皮膚如果你摸到咧，就好似桌上咁擺
左落眼嗰度咧，就好容易導致盲嘅。咁所以咧都要小心啲，盡量唔好行出個 trail 啦。咁如果行呢啲嘅話，咁呢度咧就另外一個寫住 parking lot 200個 meter 喺呢一邊嘅。你睇得到啦，我哋就出返嚟呢一座嘢嗰度啦。咁啊，呢個係 washroom 同埋嗰個 education centre 啦。咁啊，如果你要去洗手間咧，嗰度應該可以去到嘅。我哋今日又見唔到紅人啦，咁啊，俾個紅人雕塑你睇下啦。呢一度咧，就成都睇咗啦。呢個 York Region Forest 啦，就喺1924年開始興建㗎啦。咁咧，我哋就行完㗎啦。咁啊，記得俾個 like button 俾我哋，同埋訂閱我哋個 channel 啊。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